Hello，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個嘅近江丁市場，佢喺邊度咧？喺金澤嚟嘅，咁啊揸咗差唔多3個鐘頭車嚟到啦，我都嘔嘔地啦。咁咧就呢度係一個街市啊，係啦，有好多嘅新鮮嘅蔬菜啦，頭先見到有水果啦，咁啊有一啲嘅海鮮檔啦，咁啊仲會喺呢度食嘢啦，咁同埋喺度有冇睇下有冇啲嘢啱嘅，例如啲番薯啦，我屋企啲狗最中意食嘅番薯啦，300 yen 一袋又真係平到好開心嘅喎，係咯。はい、すみません。はい、オレンジ。はい。買咗真係新鮮嘅橙汁，同埋草莓。好草味啊嘛呢個絲魚餃，同埋呢個絲魚腩，幾多隻？吐先啦。即開即食嘅生蠔啊，正啊！哇，啲甜係得，仲有甜蝦啊！呢度嚟到呢度咧有小環魚喎，成條都食唔到啦。頭先見到有幾檔都有，一串咧2件個係食到嘅。咁我哋除咗而家魚鰻魚整翻碟俾我咧，我哋嘅海膽筷子已經到咗啦，可以食嘢啦。其實咧，無論喺香港好，喺日本好啦，我最中意都係掃街嘅，即係可以一路行一路揾嘢食咧，係仲開心過可以坐喺一間餐廳嗰度食咯。我唔客氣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到類似 food court 嘅地方，但係我又唔知有冇得加熱喎，呢啲冇得加熱又凍冰冰好難食㗎嘛。而家係哇，仲有我最愛嘅海膽菠蘿蓉，大菠蘿都係1000幾邊嘅。呢個鮑魚刺身啊！係啊，我食船添嘛。2嚿水想點？好啦，其實頭先食緊啲嘢㗎啦，而家我哋終於諗咧食乜嘢喎？好啦，而家諗到啦。首先就食個和牛，嗱呢啲咧，呢度咧佢係咁樣嘅生肉啦，佢寫咗咧就話可以加500 yen 咧就幫你燒嘅，我哋揀呢個係咪啊？好啊，好，幾廿蚊揀呢一個係啦，跟住咧，開始哦好，跟住提子嘅嘛，成嘢一件。Food court 對面咧，仲有一個新鮮嘅啤酒哦。臨走之前，梗係飲翻杯金澤出名嘅咖啡啦。Hello，早晨啊！我哋今日咧嚟到金澤市裏邊嘅兼六園，咁咧係日本3大嘅亭台樓閣最出名嘅公園嚟噶啦。咁啊，唔好以為有太陽，好似好暖喎，好鬼凍啊！因為可能我有少少唔舒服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就天氣其實良好嘅，好適合行花園嘅。咁啊，後邊有個銅像啦，你一轉喺後邊。What's in the game？咁呢個花園亭台樓閣咧就好啱嘅，有啲朋友佢哋好中意去行呢一個嘅古蹟嘅。咁啊，我嚟到都覺得好舒服啊，係啊，咁啊，所以但係我又冇帶咪，唯有大聲少少講嘢，咁啊有啲拆啲把聲，咁啊跟住咧我會細聲啲講嘢，唔阻住其他人去欣賞呢一個咁靚嘅公園。大家睇下啲松樹上邊咪有啲繩嘅，佢哋其實咧係叫雪吊，係兼六園冬季嘅標誌特色，主要咧係用嚟支撐住啲樹喺積雪嘅時候咧唔會冧。呢個叫七福神山啊！兼六園呢個名咧係出自宋代詩人李格非嘅《洛陽名園記》，呢6個元素咧分別係設計晒喺裏邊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去咗兼六園嘅茶室時雨亭，哇！呢度嘅景色好靚噶，日式庭園好舒服。跟住咧，我哋就仲開始學埋呢個嘅茶道添。好啦，而家就離開兼六園，我哋揸車去富山市，一個俾連綿雪山圍住嘅北陸城市。好啦，經過咗
個小時左右嘅揸車啦，就嚟到呢個富山，將我哋嘅行李咧擺低咗去酒店先，未可以 check in 住。不過唔緊要嘅，日本酒店我好放心。而家咧，我哋準備搭2點半嘅火車咧去白川鄉，咁咧車程大概要2個鐘左右嘅，咁我哋就可以到時稍事休息啦。咁啊，去到白川鄉再影啲好靚嘅風景俾大家睇啦。每年10月左右咧，白川鄉嘅觀光協會就會喺網上邊公開呢一個點燈制嘅參加方法。哇！終於搭咗2個鐘頭車嚟到呢個白川鄉啦，係咪好靚啊？周圍咧都係雪嚟嘅。嗱，呢啲嘅屋咧就叫合掌屋啦。合掌屋嘅意思咧就好似2個手掌咧拱起咗咁樣，所以咧啲人就叫佢做合掌屋，係世界遺產之一。咁啊，今日好開心啦！我自己嚟過噶啦，終於可以經常都睇到埋呢一個世界遺產之一。唉，OK，又 Q 咗一個 bucket list 啦，耶！白川鄉而家大概有110座嘅合掌屋，而每一間屋咧超過250年嘅歷史㗎啦。最值得參觀嘅咧，我覺得係和田家，佢係白川鄉最大嘅合掌屋之一，喺1800年起嘅。想參加點燈制最方便就梗係住喺白川鄉啦，而住喺白川鄉咧就只得一個方法，抽籤。一場嚟到，雖然啲雪唔係咁多，都玩下雪啦。另外值得參觀嘅咧係長瀨家，係當地一位醫生嘅屋嚟嘅。仲有最後咧就係神田家，裏邊咧展示咗好多嘅農具嘅工具嘅，仲可以穿着一啲傳統嘅服飾影相打卡。白川鄉四周圍咧就被飛陀山脈嘅山岳地帶包圍住，冬天嘅景色特別靚噶。哇！人造雪啊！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！做緊乜嘢？排隊咯，香港人排隊做乜嘢？先買嘢食啩。好啦，而家就喺度排緊隊買嘢食，有咩要呢個咧？都好喎，整一個 sake 凍凍地。呢檔串燒非常受歡迎，老闆真係要多啲嚟握啲手，係咁出串燒。好啦，呢個就係個熱 sake 啦，飲下先。好味啊！酒釀丸子咁。正。好特別㗎，呢個檔主咧就會用火槍燒到佢香香地、燶燶地，特別香口。哇！我哋頭先咧見到條龍就知好嘢啦，咁嚟食下嘢先，因為凍冰冰咧硬係口痕啊嘛。個精髓就係呢一杯 sake 甜嘅，有啲米喺裏邊咯，有啲似我哋食嘅酒釀丸子嗰啲咧，但係咧真係好好味啊！嗱，我今次呢個旅程咧係破晒我嘅記錄咧，我已經飲咗2次酒啦，平時滴酒不沾。呢一啲嘅串燒亦都好正啦，呢一個係飛陀牛嘅腸仔啦，呢一個飛陀牛啦，呢個係豬啦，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嗰個叫平板 rice ball 啊，即係嗰啲米波咧，阿布波嗰啲咧，呢個用麵豉醬嘅。好，我哋喺呢一個冰天雪地嘅時候食翻少少嘢先。Hello，你買咗乜嘢啊？我買緊呢一個麵啊，半生嘅。OK， 好。好啦，而家開始係夜晚啦，咁就啲鋪頭啲燈慢慢地點着咗。行程嘅結尾梗係買嘢啦，不過呢度嘅商店嘅貨品呢，全部都差唔多嘅，都係地區限定啦。呢個比較特別嘅呢，就係月亮嘅掛飾，仲有我最中意嘅撲肉味噌。最後一日就我哋開車去我最喜愛嘅溫泉下呂溫泉。今次嘅酒店叫山形屋，有200幾年嘅歷史㗎啦。哇！嚟到咧要有個 room tour 先，好中意住溫泉酒店，因為咧佢夠大啦、闊落啦，洗手盆喺呢度，廁所啦，分開嘅沖涼，有浴缸啦，有色嘅沖涼啦，打開佢先，跟住打開晒，跟住咧
就入去我哋嘅和室啦。閂埋門咧，好靚噶，好似去咗個山窿咁樣。嘿，嘿，嘿，係咪？好啦，唔好意思啦，開始丟臉啦，好多行李啦。人哋張台本來個乾乾淨淨嘅，睇下我哋搞到，喂，失禮晒。跟住咧呢邊咧就有榻榻米，佢有別於我哋平時要食飯嘅時候，佢入嚟幫我哋搭榻榻米。佢呢度咧同我哋有一個，我哋淨係一個升起台咁樣嚟到去有個榻榻米嘅，我覺得好舒服啊！我而家已經想瞓。咁啊，跟住咧出邊我哋有個私家風呂，我頭先已經新鮮試咗浸完，正。我個頭啱啱坐咗落去喺下巴。如果我矮多少少，條頸短少少，咁就飲水啦。好正啊！呢度望住出邊，哇，係咪好靚啊？亦都可以坐喺呢度，呢度有個亭台樓閣仔，有台，嘿，啊！山形屋行出去咧，對面就係溫泉街，夠晒方便。咁但係咧，佢哋閂6點㗎，所以要行街咧就要快啦。下呂溫泉嘅代表動物咧係白鶴同埋青蛙，所以好多商品咧都有呢兩個吉祥物仔喺度㗎。你哋睇下啲青蛙精品幾可愛，最搶眼嘅就係呢個下呂布甸溫泉街最靚嘅青蛙店啊！裏邊咧係賣唔同種類嘅布甸，佢哋嘅裝飾好童話㗎，幾多鴨鴨，唔同顏色都有，仲有唔同季節限定嘅布甸，我哋都買咗2款返去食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咧就啱啱去呢間青蛙嘅呢個鋪頭咧，買咗應該係下呂嘅名物啦。咁就係呢個季節限定嘅士多啤梨布甸，另外仲有呢個車厘子布甸。嗱，咁呢條就係下呂嘅溫泉街，咁就鋪頭唔多嘅，有啲餐廳可以食雪糕，都有一間藥妝店，但我諗買到嘅藥就少好多咯。喺呢度鋪頭有間叫白晝嘅賣店，白鷺賣店啊 ，sorry， 係啦，咁就飛駝牛嘅包食500 yen 一個，咁另外仲有呢個下呂溫泉蛋120 yen 一隻。青蛙真係呢個下呂溫泉嘅名物啊，周圍都係青蛙嘅公仔。咁啊睇咗咁耐，終於見到啲特別啲嘅嘢，就係呢個牛角包，係啦，咁就牛角批啊，下呂嘅青蛙牛角批，好似幾得意咁啊，買翻1-2盒翻去啦。咁啊，另外應該下呂有幾個雪糕甜品都出名嘅，包括呢個白鷺雪糕批，有啲生果嘅雪條，冰凍嘅生果。呢度應該都係算係中心點噶啦，咁啊有啲靚靚嘅燈飾，係啦，對面有間美龍燒。哇！呢度咧就一條可以散步嘅路嚟嘅，咁啊我諗夜晚浸完溫泉想出嚟行下街嘅話，都可以去唞下涼。係啦，咁呢度就係號稱日本3大名泉嘅下呂溫泉。哇，好熱！旁邊有啲溫泉水，係啊，大家可以嚟洗下手我估。係啦，咁啊，基本上下呂溫泉呢個地方咧，應該就將佢哋嘅溫泉旅館主要就分喺河岸嘅兩邊。係啦，咁就前面嗰邊咧就係靠近呢個下呂站嘅。係啦，咁就應該都好旺噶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後邊呢邊咧就係溫泉街，係啦咁樣樣。咁啊，我哋住嘅酒店咧就喺前面呢個位置嘅。
好啦，嚟到最後一晚嘅晚餐時間啦，真係時間過得好快。好啦，今晚咧我哋就嚟到呢個霞呂温泉旅館，咁咧就住喺佢哋嘅山形屋裏邊嘅。咁呢間酒店温泉旅館好靚啊，我好中意佢嘅房啊。我拍咗條 room tour 嘅，唔知你大家有冇睇到我 IG 咧？咁好精緻啦，間房好大啦，係啦。亦都唔使成日有一啲我哋嚟一食飯，佢入去同我執房，先至同我褪又榻尾出嚟嗰啲唔使嘅，好靚嘅間房好靚。OK，我哋不如講呢餐飯啦，好嘛？嗱，呢餐飯咧就係叫做飛陀牛乳扇，總共有咁多嘢食，逐樣同大家講少少啦。嗱，首先咧就食就個order 咁嘅，飲咗杯梅酒先。OK， 好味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食呢個刺身，飛陀牛刺身，就係呢一塊。我頭先痛，我都就食咗，我還翻俾人先啊 ，sorry。跟住咧，我哋就食呢一個嘅魚嘅刺身，就有蝦啦，呢個白魚啦，有呢一個係烏賊。係啦，即係魷魚啦，同埋拖羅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另外就呢一碟咧，唔好以為佢係愛嚟燒嘅喎。呢一碟咧係生生地嘅肉咁樣咧，係 salad 嚟嘅，就倒呢一個芝麻醬落去咧，就食得㗎啦。好啦，咁試下先，即係都係硬係覺得有啲覺得生生地驚驚地，唔係呃我嘅。的確好味。好，我哋食咗呢一個先，佢係蒸5分鐘咧就食得噶啦。嘿，哇！大家睇唔睇到？就有一塊蒸嘅飛陀牛。而家食緊飛陀牛 A5嘅，應該。我俾啲心機，淨係整佢一塊，好專心。見到咯。唔覺意浸咗一陣間溫泉咧，好攰喎！浸完，哇，跟住瞓咗1個鐘，好眼瞓啊，都仲係。我聽我要瞓晒過上年咧，大概有3個月冇瞓過覺，你瞓翻晒啊，正啊！聽日我就充滿力量咁樣翻香港啦！呢個咧就係跟 set 嘅湯嚟嘅，跟住就會再跟咗一個嘅米飯啦，然後咧就一個叫做飛陀牛嘅溫泉蒸，睇下咩家伙嚟先。真係要翻屋企啦，聽日就飛啦。咁我哋下次再出嚟玩，再介紹多啲唔同嘅美食、好玩嘅地方俾大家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